家收睇呢一個萬軍新聞台，我係主持人，我叫鐘定英。今日我哋第一個新聞就係呢一個天水圍詐騙犯，其中一個罪行就係約人拍片唔出現，佢嘅罪行太多不能盡錄。後來第二個新聞，唔知最近大家有冇留意香港嘅中華文化有啲咩呢？我哋萬軍新聞台就邀請咗凌淑敏嘉賓，有請。你好，大家好，我叫凌淑敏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香港有個地方叫藍蓮苑池呢？吓？原來有呢個咁嘅地方㗎！我哋就派咗一啲記者去現場拍攝，接下來有轉交現場嘅記者去帶我哋參觀。多謝新聞台嘅朋友，我係關柏亨。我係林旭華。我係何強。哇！你咩樣嚟啊？你唔好戴個頭套一除低啦。係想你戴翻。你咩意思啊？我咩意思啊？我話你醜啦！你係咪嘅？好，我哋繼續。好，我哋就嚟到位於鑽石山嘅呢一個藍蓮苑池拍攝。咁呢個苑池咧係由唐代嘅一個鋼手居元池為藍本所打造嘅。咁我哋即刻嚟睇下呢度有啲咩景點啦。咁我哋入到呢個公園咧，就有好多嘢唔可以做嘅，例如咧就唔可以食嘢啦，唔可以跑步啦，唔可以嘈啦，唔好似個黃良傑咁樣啦，佢咩都做嘅，仲要鬧埋人哋老母，唉，真係好衰咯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唉，就唔好咁啦。所以我哋就靜靜地行嚟呢度，慢慢觀賞呢度嘅景色。係啦 ，OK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中國唔好理啦，入去啦，我哋係。你睇呢度非常之漂亮啦，呢度有呢啲咩山西佛光市通大殿啦，我唔知點讀到文華里啊，唔好理啦。跟住見到呢一座嘢一定咁鬼高。就係嗰啲勁無聊嗰啲唐詩作家喺上面作詩嗰啲地方啦，就冇乜嘢好睇嘅。其實係咁，我哋就睇到咁多，再睇下其他地方啦。喂，等陣先。我知道大家而家應該好多疑惑，點解中間 skip 咗咁多嘢嘅？咁我睇嚟有啲咩意義啊？是咁的，由於我哋當時係臨時發揮，仲要冇稿，仲要一剔過，所以你睇我。幾咁慌張，幾咁無助，講啲嘢仲要甩甩咳咳咁，完全唔知喺度講緊啲乜，搞到我哋而家，sorry， 唔係我哋，係我要喺度講翻啲有教學意義嘅嘢，唔係嘅話，段片就太冇營養啦。好，講咗咁多，係時候進入正題啦。咁呢個地方其實就叫做中國木結構建築藝術館。呢個地方其實就係為咗研究中國古代嘅木製建築嘅結構係點樣。而呢個地方最值得研究嘅就係我哋而家睇到嘅呢啲斗拱啦。我哋而家睇到嘅呢啲斗拱分別係嚟自宋朝、明朝同埋清朝嘅斗拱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唔同朝代嘅斗拱有啲咩分別呢？其實呢，斗拱就好似黃良傑嘅腦一樣，越嚟越簡單嘅。由於技術嘅失傳，導致木匠越嚟越唔識製作一啲比較繁複嘅木製結構，最後導致後期嘅朝代喺細節上都越嚟越簡約。所以我哋下次去參觀一啲中華建築嘅時候，只要睇一睇佢嘅斗拱，就大概可以知道佢係位於咩朝代嘅建築啦。好，我都知道你哋唔想再聽我講啲咁無聊嘅嘢㗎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即刻返去啦。我哋而家就嚟到最後一個景點啦，就係食館，仲有呢個盆景園。我哋而家見到呢啲盆栽咧，都係十分之靚嘅。係啦，十分之靚啦。咁我認為咧，呢盆栽嗱，識唔識放大佢？你睇幾靚？
幾 beautiful，喺上面仲有一朵小花花，very good 啊！然後咧我哋繼續行啦啊，然後咧呢度咧有啲石頭㗎，見到啦，呢度有石館，非常大嘅石館，然後咧請勿做。OK， 冇理佢，我請勿觸碰啦，就唔好理啦。之後我哋而家嚟到入邊咧，就會見到呢啲石仔啦，仲有石頭。我哋咧就唔好玩嗰啲石啦，放大嚟食嗰啲。係啦，佢就唔好玩啲石，唔好滑沙啊！你睇好似黃良傑咁嘅，佢一定會咁樣玩，一定唔可以，一定唔可以。所以咧，我哋大家過下呢個。非常漂，算啦，我睇唔明佢寫啲咩，所以唔好理啦，你哋自己睇啦嚇。或者唔識嘅話，就叫 Miss 教你啊，唔好理啦嚇。然後咧呢度一堆靚畫，依邊太邊，周圍全部都係呢啲詩，我冇一句而明嘅，但係唔好理啦。佢啲石頭都非常地漂亮，明月看，唔好理啦，明月看唔知咩。呢個石頭非常地大，切勿沙。唔好理佢。係。嚇？我哋唔好理呢班人喺度。奇咩，唔好理，非常地漂亮。喺度都係啲石頭咧，感覺咩事啊？你哋，唔好理啦。我哋唔好理佢。由呢度呢啲石頭咧好鬼光滑，你見到佢反晒光啦，非常地漂亮。然後咧，我哋呢度咧就大約就係咁噶啦。咁我哋就咁樣完啦。啱啱喺後面跳嚟跳去嗰個人，我完全唔識。我完全唔識，嗰個絕對唔會係我。唉，你而家知道點解啱啱木製建築嗰度會直接 skip 晒佢啦？因為係一場災難。呢一 part 就直接完咗佢啦。點解？因為我都唔知石頭有啲咩好介紹，同埋條片都就嚟超過8分鐘啦，我就唔咁多廢話啦，所以拜拜。唉，等陣仲要去 APL。好，我哋都行完啦，係咪啊？冇嘢行啦，我哋冇，係咯。咁我哋走啦，拜拜。多謝現場記者嘅幫手，亦多謝零淑敏嘅參與。最後我哋收到一則突發嘅新聞，有民眾發現鑽石山嘅上方疑似係前面所提及嘅詐騙犯嘅模樣。以下係現場嘅影像。大家早晨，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萬軍新聞台，我係你嘅主持人，我叫鐘定英。今日第一個新聞就係呢一個天水圍詐騙犯，其中一項嘅罪行就係約咗人但唔出現。佢嘅罪行太多，無法盡錄。大家早晨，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萬軍新聞台，我係主持人，我叫鐘定英。今日我哋第一個新聞，呢一個天水圍詐騙犯，其中一項罪行就係約咗人唔出現。講3、2、1 ，Action！ 大家早晨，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萬軍新聞台，我係主持人，我叫鐘定英。今日我哋第一個新聞就係呢一個天水圍詐騙犯，其中一個罪行就係約人拍片唔出現。佢嘅罪行太多，不能盡。多謝現場記者嘅幫手，亦多謝零淑敏嘅參與。最後我哋收到一則突發嘅新聞，有民眾發現鑽石山嘅上方嘅月亮，疑似係前面所提及嘅詐騙犯嘅模樣。以下係現場嘅影像。大家早晨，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萬軍新聞台，我係主持人，我叫鐘定英。今日我哋第一個新聞就係呢一個天水圍詐騙犯，其中一個罪行就係約咗人出嚟但唔拍片。
佢嘅罪行太多。大家早晨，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萬安新聞台，我係主持人，我叫鍾定英。嚟啦！咁我哋入到呢個公園咧，就盡量唔好咁大聲講嘢啦，就唔係可以。我唔知我自己講緊乜。哦